Hello，我係 Moonshine 滿井，今集同大家講下呢，人稱此生一定要去嘅地方西藏。開始呢段片之前呢，我想你幫我個忙 ，subscribe 咗我呢個 channel， 撳埋隔籬嘅鐘仔，可以 follow 埋我 IG，search by Moonshine 就會揾到我噶啦。今次呢，我哋會有一個13日嘅西藏行程。其實喺出發前一晚呢，我哋已經去咗深圳瞓一晚先噶啦。因為呢，我哋喺第二朝7點半呢就要到深圳機場。哇，咁快就嚟到深圳北站啦！我哋第一件事呢，翻咗去我哋今日租咗喺深圳機場附近嘅酒店呢，下榻咗先。然後呢，我哋再揾地方食飯。今晚基本上呢，就係早啲瞓覺，然後呢，聽朝早晨咁早起身呢，就去機場飛去呢個西寧啊！迎接好呢一個傳說中大家都會自動自覺幫個火車抹窗嘅青藏鐵路啦！我勁興奮啊，超期待呢個青藏鐵路係咩樣。我哋而家喺深圳北站上咗架的士，咁啊去咗機場隔離，我哋租咗個酒店先。不過原來喺深圳北去機場嗰邊係要搭成50分鐘嘅的士，我以為好近，冇睇到啲字。我以為可能搭個3-4個字就到，點知要搭成個鐘。唔緊要 ，Let's go， 我哋瞓個覺先，瞓醒翻個酒店，擺低晒啲行裝，再睇下附近有啲咩食。依家已經11點啦，就嚟我。佢餓到黐咗線。好，我哋依家咧就揾下附近有啲咩食先。食咗個飯咧，嗱嗱聲翻去咧就瞓覺噶啦。基本上今日係冇行程嘅。因為聽朝早咧，其實就瞓足精神咧，然後就趕飛機，我哋迎接西寧啊！西寧！第一次喺內地機場上飛機，呢度同大家講下呢，真係要預早多少時間做行李檢查。因為呢，我今次呢有2個袋仔啦，咁我上機前呢，就將個細袋呢就擺埋入篋先，一次過寄倉。咁入邊呢，我有一粒相機電池仔呢，唔記得拎出嚟，原來佢哋係 check 到嘅，哇，好犀利㗎！到達西寧機場之後呢，機場有個大巴可以直接搭去西寧站，每30分鐘一班，車程大概40分鐘。我哋呢會先喺西寧車站寄存行李，呢度嘅費用呢就係10蚊一件，可以擺夠12個鐘，時間呢就夠晒用噶啦。作為入藏之前嘅西寧中轉呢，就非常之適合。寄存好行李之後呢，我哋下一站呢就去下關南街食啲嘢先。呢度呢係一條好典型嘅中國大陸嘅市集嚟嘅，好多人嚟呢度呢，真係好有呢種當地社區嘅氣氛啊！咁但係呢度嘢食呢，其實來來去去都係嗰5-6種嘅啫，包括有餅類啦，呢度有個九嬌料餅，一塊淨係需要4蚊啫。你當係佢係有啲有香料味嘅一塊麵粉餅咁樣啦。韭菜餅都係3蚊啫，但係食落呢個餡真係好薄好少嘅。第二類咧就係羊腸，非常之重羊味，我自己就麻麻地。第3常見嘅咧就係酸奶，不過我就唔食奶類製品嘅，所以我都唔係好啱。第4咧就係一啲搭到成座山咁高嘅炸薯片。最後仲有一啲就係啲鐵板炒土豆啊、炒豆腐啊、乾板魚之類咁嘅嘢。咁我哋喺度行咗一轉啦，掃下街都幾開心嘅。趁仲有少少時間呢，我哋就諗住叫架車上山睇下風景。唔講唔覺啊，其實西寧本身咧已經有海拔2275米噶啦，然後今次我哋再上山再高多少少，呢度咧叫南山公園。嚟到第一個感覺咧有少少似韓國首爾嗰個藍天公園啊，面積好大，可以俯瞰晒成個西寧城市嘅全景嘅。我諗如果可以留耐啲嘅話咧，去到夜晚就已經可以見到晒成個燈火通明嘅夜景添噶啦。但係因為我哋夜晚咧要搭青藏鐵路，所以就未到黃昏咧就已經要翻去啦。我最期待嘅青藏鐵路咧，正式開始啦！準備開始啦！我諗係緊張到咧，我早咗成個鐘嚟到個西寧站嗰度，但其實唔使咁早，我諗你早半個零鐘咧，其實飛到夠。我已超緊張！我目前所見咧就見唔到，好似網上講到咁誇張，係有人會抹窗嘅。我而家就見唔到啊！然後這個箱子如果放不下，可以放到靠你們那邊那個車門口。OK，好，謝謝。我水啊！
終於嚟到呢個青藏鐵路啦！網上傳聞係全中國唯一一個有人會主動抹窗嘅火車，但係事實上呢，我係見唔到有人抹窗嘅。咁我哋今次呢，就買咗2張軟臥，一架車廂呢有4張床嘅，分上下2層，佢會硬性分配你喺其中一邊嘅，咁啊上下俾晒你咁樣。呢度呢，就係嚟緊即將會陪伴住我哋22個鐘嘅軟臥嘅地方啦。咁特別留意翻啦，車廂每邊呢，就係得1個插頭嘅啫。咁所以如果你瞓上鋪嘅話呢，可能就要準備定一條至少2米長嘅叉電線，咁先可以拉到條線呢上去上鋪叉電嘅。床底同埋上層頂呢，都有部分空間俾你擺篋啊嗰啲嘢嘅。咁要留意翻啦，如果太厚嗰啲篋呢，就真係塞唔入嘅，到時就要擺喺出邊車卡嗰啲公共空間啦。車廂入邊呢，每張床都有自己嘅燈仔嘅，咁等夜晚熄晒燈嘅時候咧，你都可以開翻自己盞燈。咁出邊就有晒嗰啲飲水機啊、洗手盆啊、廁所嗰啲基本設施噶啦。咁但係對於個衛生程度咧，你就唔好期望太高啦。第二朝嘅日出咧喺房間嘅另一邊，咁大家一早咧就喺晒出邊準備好拍日出噶啦。我就遲咗少少起身，但係都見到一個好靚嘅日出晨曦嘅。青藏鐵路嘅早餐呢，其實就有2款俾你嘅，一款呢就係牛雜粉加饅頭，一款就係白粥加饅頭，分別成為45蚊同35蚊人民幣。呢個價錢呢，名副其實真係逼你食夾棍，唔怕你唔食嘅。咁不過講真啦，最靚嘅地方呢，就係呢個餐飲區，呢個成個車廂呢，兩邊嘅景色都會望得到，而且個車窗更加大，更加好影相。所以個早餐錢呢，我諗其實都可以叫做包埋個風景嘅。啱啱列車乘務員呢，就逐格咁樣呢，就 hard sell 我哋買一隻叫做行天圓嘅東西啦。咁我哋係未聽過，都係唔知咩。難怪佢今朝叫我哋食完飯早啲翻嚟聽高原反應啦，原來要 sell 我哋。佢而家都記得唔錯過我哋。150蚊人民幣嘅行天圓。哇！佢 sell 我哋嘅時候仲要講得好勁，跟住唔俾我哋睇個盒個樣。而且佢話成個西藏都係買唔到嘅，佢話淨係得青藏鐵路呢個火車度先買到。拎到翻嚟之後呢，咁我哋睇翻佢個ingredients 啦，其實 exactly 係可以幫你沖到一杯寶礦力出嚟嘅。中國航天員中心一定要買，可以翻去當手信，每日睇得。至於午餐呢，我哋就嗌咗一個168嘅2人套餐，有個椒麻手撕雞、紅燒武昌魚、炒菜、白飯同埋湯。呢個就係我哋成為168蚊人民幣嘅午餐。炒菜有少少韌，唔算好好食。手撕雞又凍又硬，直情係唔想食添啊！紅燒武昌魚呢就有啲汁辣辣地，成餐主要都係靠佢配飯。不過呢啲骨刺就好多下嘅。咁因為其他餸實在太差啦，所以我哋最後忍唔住呢嗌多咗個餸，食咗個回鍋肉，熱辣辣，總算都 OK 嘅。其實成個青藏鐵路呢，去到後期入藏之後呢，佢有啲位置呢會停車俾你休息一下，可能一個10分鐘或者15分鐘嘅。咁其中一站我哋嚟到呢，就係呢個安多站，咁啊其實個海拔都幾高噶啦，大家有啲人會喺出邊好似食下煙啊咁樣啦，有個小 break。我哋正式到步拉薩啦，落咗火車呢，第一個感覺呢，就係開始有一種呢塊面成塊面嘅皮膚痹痹地咁嘅感覺，係有一種痹到你覺得個表皮喺度震緊嘅感覺，但係 overall 又冇話唔舒服定點樣嘅，再睇定呢個情況。坐咗22個鐘嘅火車，終於到達拉薩啦。初到步第一下嘅反應呢，主要就係塊面嘅皮膚有少少麻痹感覺，咁其他就冇乜大礙嘅，係行得快啲咧會容易氣喘咁啫。咁啱呢，我哋本身聽日嘅團嘅領隊呢，佢就話今日佢都喺拉薩，所以就特別嚟喺火車站載我哋翻酒店，超級好啊！咁啊見到佢架好新淨幾靚仔嘅越野車呢，我都開始有啲期待聽日嘅旅程啦。歡迎你們來拉薩啊！好，呢位呢，就係我哋今次旅程嘅領隊大哥。等下帶你們從布達拉宮走一圈啊！先看一下布達拉宮。頭疼不疼啊？頭還好，就是我現在是那個臉有點麻痹的感覺。在拉薩第一天，做什麼東西要慢慢的哦，不要急啊，因為你要適應一下。
咁由於咧我哋第二朝咧就會拼團出發噶啦，咁所以第一晚咧我哋只係短暫留喺拉薩一晚啫。咁我哋 book 咗呢一間德心觀景富養民宿布達拉宮店。咁雖然叫民宿啦，民宿嘅價錢，但係個設施同酒店咧都可以媲美嘅，我覺得。終於嚟到拉薩第一晚嘅酒店，我一開門咧，我超級滿意呢個酒店啊！首先我唔講個價錢先，你估下幾多錢先？佢有個浴缸喺張床客廳位隔離啦，然後呢個窗口咧，你係可以望到布達拉宮㗎，即係話咧你又可以望住個布達拉宮咧一路咁樣浸住浴嘅，哇超正啊！咁可能係因為3月份係西藏淡季嘅關係啦，每晚淨係需要360蚊啫，真心真係好抵，呢個景咧係冇得彈嘅。雖然 book 咗咁靚嘅觀景浴缸房，但係可惜領隊話第一日嚟到西藏咧，千祈唔好沖涼，所以咧其實我哋都冇機會用到嘅。喺酒店放低行李之後，我哋就先去布達拉宮廣場睇下。呢度最正嘅布達拉宮打卡點呢，就係呢個湖邊，可以影埋布達拉宮嘅倒影啊！去到廣場嘅中心呢，見到好多人喺地下度玩潑水啊！行前啲睇下呢，原來佢哋係影緊相嘅。咁透過潑水呢，影翻個倒影出嚟都幾有創意㗎，我覺得。咁 overall 呢個廣場，我覺得其實真係好似為咗望一眼影下相嘅啫，其實就唔算話特別好多嘢行嘅。咁但係就比較近啲咁望到個布達拉宮咁啦。快速行咗一轉布達拉宮廣場，呢度真係有個好大嘅空間呢，好多人會坐喺個大廣場大空間嘅地板度呢去影相嘅，因為前面你就會清清楚楚咁望到勁大個布達拉宮嘅成個正面，超級靚。行完之後，我哋就去咗拉薩一定要去嘅另一條街，叫做八廓街睇下。咁順便諗住揾下啲嘢食。呢度咧雖然叫做藏北夜城，但係咧都係會熄燈嘅。不夜得嚟呢啲鋪頭都係因為太夜而閂晒。咁結果裏面呢，我哋就淨係揾到幾間酒吧同埋一啲餐廳仲開緊嘅啫。暫時咧，我見到佢仲有開嘅呢係呢一間酒吧啫。其他呢啲呢，成個夜市咧都係收晒嘅。仲有呢條街就有啲嘢開嘅，但基本上全部都係酒吧嚟嘅。開始再行入啲呢，又多翻少少咁多人氣，同埋多翻少少咁多燈係着嘅。呢度有間燒肉同埋有間火鍋，你要想識邊個？咁結果我哋行咗好耐，終於揾到一個呢賣西藏牦牛嘅火鍋店入去試下。呢間火鍋店咧叫做霸王牛火鍋烤肉，台面咧有好大個鍋，中間打邊爐，外圍就烤肉嘅。咁我哋嗌咗個霸王牛2人餐，基本上咧就係咩都齊晒噶啦，包括咗一份咧我今次最想試嘅西藏牦牛肉，感覺好嫩口，就算唔小心淥耐咗咧都唔會話好韌，而且肉味好濃，都真係幾有驚喜嘅。鍋底咧就係一個鴛鴦牛骨鍋同埋牛油鍋，白湯咧就似係嗰啲韓國嘅牛骨湯咁樣啦，我覺得冇乜味嘅。紅湯咧就係好有牛味嘅香辣湯，overall我覺得都幾好食嘅。呢度順便都預告一句啦，第一餐呢，我哋都食得幾開心嘅。咁但係其實我哋當時呢都估唔到呢餐幾乎係成個西藏之旅入邊呢，都算係數一數二最好食嗰餐嚟噶啦。第二朝起身，我哋就準備咧開始9日嘅越野車拼團啦。咁啊，離開酒店之前啦，再欣賞多次呢間酒店嘅靚景，真係好靚咁樣望住布達拉宮。咁呢度呢，仲有一個觀景陽台嘅，可以望多次咧喺日出嘅情況之下呢，滿是烽煙嘅民宿，再加埋布達拉宮，真係好靚。好啦，真係要落樓上車啦！今集去到呢度先，下集呢，我哋就會開始我哋嘅9日越野車西藏拼團噶啦。有睇到呢度嘅你，首先多謝你嘅支持先。呢度提多一次，記得 subscribe 咗我嘅 channel， 撳埋隔籬嘅鐘仔，咁我出第2集嘅時候呢，你就一定唔會錯過啦。